Hi， 最新一期全新未住系列，亦都係2025咧 last 一次更新啦。咁亦都睇到啦，今次介紹咧就係我哋港鋼好 hit 嘅一個樓盤中海保利朗悅，而且亦都係之前咧已經售罄嘅98方3房，去睇。叮！我哋2025最 last 一期嘅全新未住系列，今日咧就介紹呢間咧，亦都會係港鋼啦，可能係你 last 買到最新嘅全新未住啦，因為呢度咧就係中海保利朗悅。咁呢間亦都係當時咧好熱銷嘅98方大3房戶型。嗱，咁呢間咧全新未住，咁見到呢個廚房啦，呢啲爐灶、熱水器全部都係全新嘅，畢竟全新未住。當時咧亦都係可能廣州啦首批用到一種 LDK 式設計嘅。嗱，呢啲咧推拉門兩邊一拉埋咧就係一個封閉廚房啦。呢個中央島台咧，到時同翻我哋嘅餐台啊做翻個相連。當時呢種設計咧係好受歡迎嘅。咁呢間98方啦大3房正南向，呢啲全部交標嗱，護牆板啊、背景牆咧、中央空調都係有嘅。好多人咧嗱，見到而家呢個陽台嗱，陽光非常之好，因為呢邊咧都係正南向，而且前面因為對面就係學校啊，亦都冇太多高樓啊，所以視野咧都係好開闊。呢個大陽台亦都係好舒服，亦都好多人對98方當啲戶型咧係好中意嘅。好啦，入翻大廳，我哋再望下裏面其他啲房啦。嗱，動靜分區。呢個咧就係空調啊，嗰啲新風系統嘅面板啦。咁啊，3個房咧都喺晒呢邊啦。咁呢個次喎，連翻住陽台。呢個咧細房咧就有個咧大直角飄窗嘅。咁而主人房大肚圍呢個唔使多講啦。嗱，呢啲270度嘅 L 型大窗咧，亦都係當時咧可以話係新規前嘅首創設計。咁亦都係戶型上嘅優勢啦。而且裝標咧亦都係朗悅嘅一個當時嘅賣點。呢啲嗱長嘅玻纖壁布啊。皮質嘅護牆板咧，亦都係體現細節感滿滿。咁好似呢間咁98方全新未住。嗱，如果想買呢種大3房嘅話咧，而家4球可能有找噶咯喎。啱嘅可以快啲聯繫翻我啦。